Hello，歡迎大家收睇慢慢傾，我係 Erica。我係 Kieran。話咁快就完咗成溫啦，唔知大家過成點呢？會唔會考試考到好大壓啊？定係可能仲未好習慣呢度嘅大學生活？早前呢，我哋就喺 IG page 收集咗大家嘅匿名投稿，想關心下大家嘅近況，希望可以透過今集分擔下大家嘅煩惱同憂慮，逐一拆解大家嘅 Manchester Blues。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就睇第一篇投稿啦。我哋今日第一份投稿呢，就話，唉，好多 lecture 要追啊，驚溫唔切書會爛 grade。我完全明白咯，即係大家對於成績都有相當嘅期望咧，就會俾自己有好多學業上嘅壓力啦。咁好似咧，我之前考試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會好 panic 啦，就會一諗點解唔努力啲咧，搞到作息咁唔定時，跟住可能去到同 friend 傾偈啊，約出嚟溫書啊，去煮飯嘅時候我都喺度諗，哇，會做呢啲嘢都浪費咗我溫書嘅時間咧咁樣。所以其實有咁樣嘅諗法咧係好正常。即係你唔溫書嗰陣時，你都會覺得有少少內疚係嘛？係啊。咁你又會點樣 turn 嗰個心態咧？我覺得多啲就係同自己講，再咁樣諗落去咧，其實都唔會令自己有多啲時間啦。所以我就叫自己點樣可以將呢一個壓力化為動力咧，就係去 prioritize 自己有信心嘅 topic 先啦。咁去 prioritize 翻呢個 quality over quantity，因為而家個問題就係唔夠時間去溫晒所有書啊嘛。咁樣。係咁，其實即係調整心態都好重要咯。即係無論係做 group project 又好啊，或者 individual essay 嗰啲嘢，或者考試都好，即係你嘅心情同埋狀態係會好影響你嘅工作效率咯。咁大家即係不妨就可以梳理下自己嘅壓力來源，諗下點樣令自己溫書嗰陣時舒服啲，好過啲咯。係啊，係啊，大家嘅考試壓力來源都可能唔同啦。有啲人就係因為佢對於考試嘅 expectation 好高啦，咁就驚自己未考到嗰個成績出嚟啦。但係有啲人就係因為驚溫唔晒所有書咁樣。咁我覺得咧如果係溫唔晒所有書啦，咁可能會唔會去貼題溫書咧？咁點樣去貼題啊？可能係去問 cosmic friends 啦，或者係根據呢啲課堂筆記，跟住咧就去再貼題溫書咁樣啦。同埋我覺得即係盡量大家休息下咯，即係休息係為咗行長啲更長嘅路嘅。咁可能收埋自己溫書太耐，溫到好窒息嘅時候，不妨就出去間房行下，或者食下啲好嘢去善待下自己啊，或者做下其他 stress reliever 咯。咁如果唔係就會好容易出現即係 burnout 嘅情況，咁反而會對學習即係有負面影響咯。係啊，好似我咁咧，每次喺 IG 溫完書之後咧，我都會聽住歌咁樣行路翻屋企啦。不過咧唔好學啦，因為咧如果屋企好遠啦，跟住又好夜嘅時候咧，咁做咧都幾唔安全，所以大家咧都係要小心啲。咁其實聽住歌行路翻屋企又唔係唔得嘅，不過大家就記住過馬路要睇車啦，同埋注意翻自己安全。不過係啦，大家讀書嘅時候就記住注意翻自己嘅作息時間啊，管理翻自己嘅期望啊，唔好俾自己太多壓力就 OK 㗎啦。咁我哋下一份投稿咧就話揾唔到 placement 係咪正常㗎？我哋有諗過呢個問題，因為其實咧我上一個 sem 咧就有個 course 揾 placement 嘅，跟住我就之後揾唔到啦，跟住第二個 sem 咧又要揾翻你一個 course 補翻嗰廿個 credit，所以我都 get 你嘅處境嘅。咁其實而家揾工咧，尤其是係揾 placement 咧，的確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咁即係本身我哋而家競爭大啦，再加上以我哋嘅資歷，可能 year one、year two 揾唔到工，其實都係正常嘅。咁所以唔使覺得氣餒咯。咁即係我自己讀 planning and real estate，自己揾工嗰陣時啦，為咗管理期望就會有幾樣嘢 keep in mind 嘅。咁其一就係有心理準備要識檸檬咯。因為以我嘅 case 喺我嗰行入面就唔係間間公司都會請人，而請親人嗰啲咧就通常都會有好高或者好 specific 嘅要求，所以我覺得唔請你唔一定係你嘅能力問題咯。係，其實我覺得收得多 decline offer 咧，真係會好打沉信心。正常。不過大家記得就係食得越多檸檬嘅話，就會越厚面皮咯。咁其二嘅就係即係要做咗功課先開始揾工，因為即係有好多公司都會想你喺個 CV 嗰度或者 cover letter 係提到佢關於佢哋嘅 company values 或者歷史咁樣啦。咁如果你可以幫每一間公司 tailor make 一份 cover letter 咧，就會 show 到你好有誠意，同埋你嘅成功率都會高好多。咁樣做的確係幾麻煩嘅。咁你想 efficient 啲嘅話咧，我就建議準備一份 template 先，咁啊再依照每一間公司嘅特點去調整咧，就會容易好多㗎。
係啊，其實我覺得好多都係調整翻個心態咯，即係對住好多 rejection 嘅時候，其實都會好容易去質疑自己啦。咁我覺得要記得啦，即係 bear in mind 一樣嘢，就係每一間公司其實佢哋都係想揾翻同自己工作文化符合嘅人咯。可能佢哋想揾啲即係冒險啲嘅人啦，有啲就想揾啲可能穩定啲啊、小心啲嘅人啦。咁如果大家嘅工作經驗都係好類似嘅話呢，可能就會根據呢一樣嘢去收錄或者摟走你咯。所以其實真係冇得怪邊個咯。即係好似我咁啦，我讀 history with economics 啊，就文化或者普遍 general business 嘅工作都可以揾嘅時候呢，咁我就會做多少少 research， 究竟邊一個 department 以我呢一個 skill set 係可以選擇嘅。咁我就計劃咗自己嘅 career goal 係啲咩啦，咁再根據自己之前有嘅工作經驗咧，去揾翻相符合嘅工作，去砌好份 CV 先咯。係咯，即係逐步砌好份 CV。嗯。其實大家最緊要就係跟翻自己嘅 flow 去慢慢努力咯。即係唔使成日將自己同其他人比較嘅，因為你比較緊嘅可能係你嘅 day one 對比人哋嘅 day 100。咁其實大家嘅人喺人生同埋即係揾工都係唔同階段咁樣。最緊要就係同過去嘅自己比較就 OK 㗎啦。咁而家咧就有投稿話，其實我仲好掛住香港嘅 friend 同屋企人啦。咁我諗咧，呢個大部分留學生咧都好有共鳴啊！即係無啦啦要遠走他鄉，跟住去一個唔同嘅地方，一時之間要適應新嘅身份、文化、語言，甚至係好多生活嘅難題啦。即係可能做個家務或者點樣去 plan 自己嘅時間咧，都係幾難嘅。甚至係可能見到喺香港讀緊大學嘅 friend 咧，跟住佢哋嘅 IG story 啊，佢哋嘅生活好似精彩好多喎。咁亦都會好掛住香港嘅生活啦。咁呢啲我哋都經歷過啦。亦都好明白你嘅心情咯，所以我覺得你可以俾多啲時間同空間自己去適應新嘅轉變咯。都係，因為其實嚟到英國讀書咧，未免係會有少少 homesick 咯。即係一諗起以前同屋企人嘅生活啊，或者同 friend 一齊玩嗰啲時光，都會好懷念。咁如果真係好掛住佢哋嘅話，不妨多啲打電話關心下佢哋咯。喺 WhatsApp group 多啲分享一下自己日常生活嘅點滴啊，又或者可以寫信 send postcard 翻香港，咁同你嘅摯愛表達你嘅掛念。不過其實 homesick 咧又未嘗係一件壞事嚟嘅，我覺得，因為始終都證明到我哋究竟有幾咁重視佢哋，先會咁 homesick 啫嘛。咁我覺得即係嚟到英國留學咁樣係人生必經嘅階段咯。要學下點樣照顧自己，點樣為自己嘅生活作主，即係有啲咁嘅機會，我覺得我哋都要好好珍惜下。係啊，同埋我覺得如果你真係重視佢哋嘅關係，可能你換位思考，佢哋都會想你可以展開一個新嘅精彩生活，而唔係停滯不前啦。同埋我可能會諗點樣喺 Manchester 去 build up 翻自己嘅信心咯，因為我覺得一開始去踏出 comfort zone 呢一樣嘢其實真係好難咯。但係當你選擇你隻身一人去英國讀書嘅時候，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勇敢嘅事啦。所以我覺得可以多啲去相信自己啦，同埋即係你可以嘗試用多啲英文去識其他 background 嘅人咯。我覺得一開始用英文去同啲以英文作為母語嘅人去講嘢咧，其實都真係會幾驚嘅。但係我慢慢發現咧，佢哋唔會真係咁介意你有口音啊或者 grammar 錯啊。咁慢慢再去用多啲英文，然後就會越嚟越熟習，咁就會越嚟越冇咁homesick㗎啦。有 comment 就話係咪過到嚟大學就會好容易成日自己一個咧？咁其實我覺得每個人嘅情況都唔同嘅。你係咪自己一個咧？我覺得好視乎你讀緊啲咩 course 啦，住緊咩 hall 同埋你 join 咗啲咩 society 咯。不過以我嘅經歷啦，就係上到大學之後，的確會多咗好多獨處嘅時間。所以其實你有咁嘅諗法都係正常嘅。因為好多人上到大學同中學唔同嘅，就係唔會再一個禮拜5日啦，一日7-8個鐘咁樣同一班人上堂，反而就變咗即係大家因為唔同嘅 course 同埋 electives 有唔同嘅 schedule。咁可以共處嘅時間都會少咗好多咯。變相就會好難建立到即係啲持久嘅友誼。咁所以初頭我真係有少少唔慣，同埋都好寂寞，好多嘢揾唔到 friend 一齊去做，就會索性唔做咁樣。覺得即係搞到好似每日都淨係得上堂落堂咁樣，人生就變到有啲好枯燥乏味。我覺得我都有啲似你咯，即係我就會好似做所有嘢都一定要揾埋朋友一齊做先至會做，先至覺得有樂趣啦。即係可能去睇戲啊，去出街食飯啊，去啲新嘅地方咁樣啦，我都想好似中學咁樣放學之後揾人一齊去做。但係其實正如你咁講啦，大家可能 reg 嘅 electives 唔同啦，或者係擴大咗呢個社交圈子之後呢，冇得時時刻刻去陪住你啦。咁所以我就會
靠自己去揾一啲辦法令到生活充實啲咯，即係可能去 explore 多啲其他興趣啊，即係好似 UOM 咧，其實有好多 society 係可以 join 嘅咯，即係例如有 baking society 啦、acapella 啦、有 choir 啦，或者係運動 society，例如 badminton team 啊、football team 咁樣啦，甚至係咧，我上年係試過 join dorm 自己搞嘅啲行山操操咯。係幾有趣喎！真係好有趣啊！好健康，係係啊，不過即係對我嚟講啦，上莊同玩 Man Pass 都幫到好多咯，即係幫我揾翻一份歸屬感，同埋都識到班好 friend 嘅 friends。好榮幸，真係好多謝你咁講啦。唔使客氣，唔使客氣。不過係咯，即係都好彩可以揾到班咁好一半咁樣。不過其實上莊之前咧，特別係 Year 1成 1啦，我雖然真係 hall 識到好多 friend，但係其實好多都係 hi bye friends 咯，即係未必係熟到可以做咩都約出嚟玩嗰種 friend，咁就令到我即係反而有好多獨處嘅時間。其實我都幾 resonate 到你講呢一樣嘢咯，即係甚至係即係中學嘅時候，其實冇咁多去重新認識一個新嘅人嘅機會啦。咁上到嚟大學就要去訓練自己嘅社交能力啦，或者就算唔介意去結識新嘅朋友啦，咁始終大學就唔係好似中學咁樣一齊成長，即係背景文化都好唔同嘅時候，即係去新認識一個人咧，就要需要多啲時間去建立翻個信任啦。咁就未有好似中學嗰種時依賴時獨立時扶持成長嘅友誼啦。咁 main point 係即係大家就係唔會有咁多時間去咁得閒無時無刻陪你，咁你就要識點樣獨處咯。係都重要，我諗即係上到大學，特別係嚟到外國讀書啦，咁面對住咁陌生嘅環境，同埋即係社交上都有好多唔同嘅禮儀啦。反而係教識咗我點樣係慢慢接受同埋習慣點樣一個人去生活，甚至係享受獨處咯。因為我記得嗰陣時我有個心路歷程就係、我同自己講，我接受我個孤單呢個感情嘅，因為係人之常情嚟嘅。咁我知道自己渴望陪伴同埋認同嘅。咁所以其實冇人陪嘅時候，我會覺得寂寞咧，其實係好自然咯，都難免咯。咁我都有都提自己就係、孤獨同埋獨處其實係兩回事咯，即係我獨處唔代表我孤獨咯。咁有時即係甚至喺好多人嘅場合裏面，我融入唔到，我反而會覺得孤獨咯。咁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咧，我反而會覺得好自在、好舒服，即係一啲都唔孤單。咁可能呢個就真係 I 人同 E 人嘅分別啦。不過呢啲就真係見仁見智咯。不過其實即係講到咁虛，咁實際係點樣去享受獨處咧？我個人而言就會中意 city walk 嘅。因為喺個城市入面漫無目的咁樣散步啦，感受下呢個城市嘅脈搏啊，多啲觀察日常，即係可能會錯過啲細節啊，好似可以放慢我生活嘅節奏咁樣，亦都舒緩到我學業上嗰啲壓力嘅。同埋我自己都好中意睇書啦，咁增長知識之餘，亦都可以趁機幫我抽離呢個網絡世界。係，其實我都幾似你嘅，即係我都係好中意去 city walk 嘅人咯。即係一開始我未好習慣自己一個相處嘅時間啦，但係我慢慢就會學識點樣喺獨處之中尋找快樂咧。咁我都係會去 city walk 咯，即係我中意落街行下，去專注翻行街呢個 moment 咯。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就係，我會叫自己好似有一個靜觀嘅訓練去感受嗰一刻，跟住或者係我會去啲特別啲嘅地方啦，例如我好中意去 Manchester 嘅 Northern Quarter 啦，行 Elphick 嗰邊啦，或者係行博物館啊嗰啲地方。係啊，即係可能一開始咧就覺得我都係想同 friend 一齊去行、一齊做、一齊去發掘啦。但係而家我就 recognize 到其實唔係做所有嘢去邊度都可以有人同你一齊做嘅時候，其實就即係開始咗一個人原來都可以盡興嘅嗰種享受咯。林家謙喎，識貨。不過係咯，即係有時想享受下獨處咁樣，可能最好嘅方法咧都真係去漫步人生，跟住去慢慢尋找下生活嘅少少樂趣咯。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唔知大家喺呢啲 comment 度揾到共鳴呢？希望我哋都可以俾到一個新嘅 idea 嚟去應對而家嘅處境吧。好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